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倫。喂，今日嚟到咧八丈島，咁咧又睇下八丈島嘅茶葉桐咧，真係點解咁豐富？其實前兩日嚟過，好大雨，好大雨，之後咧佢哋真係生長得好快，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喺路邊，嗱我都講過㗎啦，八丈島咧係一個天然種植場，佢咧真係唔使即係落農藥都嘥啊！呢個自然種植場咧喺路邊咧都會有好多明日葉咧種到出嚟，咁我哋冇理由去個 farm 度影響人哋啲農作物㗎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喺路邊度咧即場試下去睇下究竟。喺佢哋嗱呢個咧就新出嘅明日葉啦，個嫩葉啦，非常之靚啊！嗱，當地人咧就攞佢咧做沙律㗎啦。咁啊，趁上次帶我哋嚟嘅當地人咧都即場切咗啲明日葉翻去咧就做沙律。咁我哋咧趁未俾人破壞，咁我哋先破壞啦。係啦，好，咁咧就睇手啦。好，望一望，哇嗱，有農藥又冇咁多螞蟻嘅噃。好，哇，好靚啊！哇！嗱，你睇下，佢即刻咧啲茶葉桐咧就係會飆晒出嚟㗎啦。video 好似係啦，哇！真係出緊嚟。係啦，即係點解咧？聞名全世界咧，八丈島嘅明日葉嘅茶葉桐含量，馬場博士都講咗啦。嗱，大家有眼可以睇到啦。我哋前幾日咧都見到好精彩，好精彩。嗱，就算頭先我切出嚟呢一棵啊，佢個莖部啊，哇！越嚟越多喎。係啊，佢係滲出嚟嘅。係喎，而大家食緊我哋產品嘅明日葉咧，就會將呢啲茶葉桐咧食埋落肚。點解醫到同幫到咁多人，亦都幫到咁多人戒藥啦、心血管病啊呢啲咧啊唔講啦，成日講。係啦。